你估下呢度係乜嘢？係咪以為係酒店呢？唔係，其實佢係一間老人院。而家我哋就帶幾位老人家去參觀呢間老人院。阿姨行動唔方便，阿華就小心咁樣扶住阿姨，同老人家整一個免費試住先，搵我哋可以幫你辦理免費試住哦。工作人員呢又係識講白話嘅，所以呢好方便。好啦，推住阿姨佢哋去行下先，睇下老人院啲設施點樣。嗱，睇下啦，左手邊呢就係老人家食飯嘅地方，長者餐廳。跟住呢隔籬就係一個便利店，叫美宜家。再向前行啲呢，就嚟到打波嘅地方，跟住再向前行，好大地方噶，就係活動中心。朝早8點鐘呢，同埋夜晚8點幾嗰陣時食完飯呢，啲老人家呢就會嚟呢度跳下舞。睇下係咪好大地方啊？好多老人家喺度休息，同埋有啲喺度傾下偈，或者喺度彈下鋼琴啊，好大部鋼琴啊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行出去喺個花園嗰度睇下，睇下啲風景靚唔靚，地方大唔大。嚟到花園啦！成個屋苑裏邊呢係有8棟嘅，一棟就係醫院，有一棟呢就係頭先我哋行過呢棟就係活動中心，俾老人家玩嘅。其他老棟呢就係老人家嘅住宅嚟嘅。阿姨睇到呢個花園就好中意呢間老人院喎，睇下地方幾大，行咗咁耐都未行完。嗱，你而家喺鏡頭裏邊見到嘅全部係呢間老人院裏邊嘅嘢啊，睇下幾大。好啦，而家睇下啲房靚唔靚先，仲有埋廚房喎。而家就係花園啲樣，咁大家可以隨便睇下啦。有咩問題呢？可以留喺評論嗰度留言俾我啊，歡迎諮詢。睇下呢個老人院你中唔中意？麻將室，呢個係畫廊，泳池都有埋喎。呢個係雙人間，係咪好大間好靚呢？好啦，今日就介紹到呢度，歡迎諮詢。